係咪上骨啊？係啊，攞出嚟料啦。喂，你咩嚟㗎你？哇，你真係燦爛青出一代，假設啊！上骨唔係都係一包一包，然之後就落去炸到咩？呢咪就冇乜心機嘅廚師咯，只係咪識攞貨咁上菜算啦。咁你做處理做咩啊？唔係啊，收聲！你咪預製菜就彎咗啊！走出去，頂你嘅掣真係。嗱，我話就擺喺度啦。如果選香骨都食預製嘅話，咁你對生活真係冇乜要求。嗱，我教大家做菜都係希望新鮮，有質感同埋營養。哇！全部預製菜，大佬你做處理做乜嘢咧？南乳選香骨明明係古早嘅粵菜嚟㗎嘛，點解到到而家係咩廉價咩餐館仔啊、快餐啊嘅代名詞咧？因為預製成本太低啦。我哋細路仔嘅時候咧，從咁細個食到咁大個，都係食呢種真正手工嘅選香骨。而家細路仔點解唔食咧？冇得傳承咯，冇得傳到個味道，啲細路仔咪唔食咯。今日咧，你唔好嫌我囉嗦，又唔好嫌麻煩喎。我同大家復一道古早嘅傳統嘅南乳選香骨。開波，選香骨骨，肯定係排骨啦。去市場豬肉檔，唔好俾豬肉佬氹咗你啊！嗱，前甲有取骨嘅呢部分最正，將佢斬成咧2公分闊度、6公分長度骨牌型啊！一嚿咧係8錢重。嗱，今日呢個標準咧就係阿樂哥做咗飲食業咁耐嘅宴請標準，咬3啖搞掂晒。揀前甲之後咧，睇下有冇雪花，有雪花嘅話更加正。揾都揾呢嚿啦，大佬。我首先咧就用梳打水浸一浸排骨先嚇。樂哥整啲肉咧一定要梳打鹼性啊嘛，令啲肉鬆滑，可以放啲排骨啊。最傳統嗰陣咧，咪攞小梳打開水咪浸佢咯。而家先進啦，我哋飲梳打水啦，係咪？咁我攞2罐梳打水倒落去浸一浸排骨，好靚仔啦。排骨浸咗15分鐘咧，我哋調一個醃料啊。嗱，呢個醃料咧就係前人栽樹，樂哥後人乘涼。咁我哋咧嗱攞啲臘魚啊，少鹽、糖啦。俾少雞粉落去啊！嗱，選汁咧係用2兩蒜子、1兩水打成嘅汁，哇，好濃！呢個選汁咧滲透排骨裏邊咧，零舍香。我哋將選汁放埋落去。嗱，呢度咧係我哋叫燉麵啊，啲排骨咧更加脆。然後咧芝米粉、糯米粉，咁啊將佢咧開成一個汁啊！嗱，搞爛佢啊！開咗咧，呢個汁已經好香啦！啲選汁啊倒咗落去之後咧，變成咁嘅樣啦，好靚嘅顏色啦，掛壁掛殼嘅。咁調好之後咧，我哋開始咧將啲排骨索水啊，排兵布陣啊！你哋捉好緊機未啊？司令、司長、軍長，咁我哋咧就將佢吸水啊！嗱，呢啲功夫唔能夠少㗎。如果你唔吸水咧，就掛唔住漿，掛唔住漿咧，咁咪唔脆咯，唔脆就唔好食咯。好啦，我哋倒翻排骨落啊，放落去之後咧，將個漿放落去啦，倒落去。咁咧，一般咧要3個鐘頭醃佢。好啦，我哋先鑊油啊。有經驗嘅廚師咧，一般用攞隻手試下油溫嘅。我梗係有經驗，我就攞筷子啊。我哋咧將醃咗3個鐘嘅排骨咧開始放落去啦，油溫咧一定去到100度啊，起碼5分鐘啊。浸咗5分鐘之後咧，我哋要翻油翻嚟1分鐘，咁啊脆啦。嗱，而家油一慢低落嚟咧，就慢推噶啦。路邊攤好，啲大排檔好，一掉上嚟，爆炸到點樣好，燶就燶，唔燶唔燶咯。但係我哋啲師傅有心機，一定要咁教人。留住今時今日，除咗呢個選汁有配方，做一個炸嘅時候都講究火候。呢個就叫烹同調啦。只係走下食幾10蚊或者100蚊，呢啲就功夫，佢賺嘅就係技術嘅錢。我比大排檔多個細節，我就贏多5蚊啦。浸炸咗5分鐘啊，我哋起咗食先，將油溫升到85度，然後咧浸佢30秒，跟住脆啲啊，脆啊，哇 ！OK， 30秒結束。我呢個南乳選骨同你平時嗰個南乳選骨區別就係浸炸嘅時間同埋調呢個心思。試下先。呢啲就係選香骨啦嘛，啲選汁南乳香味入晒肉度，啲肉嫩滑香，選汁可以平衡翻呢個排骨嘅油膩感啊。3個鐘頭醃製，你信唔信？骨頭都南乳香味喎，真係呢隻係新鮮肉，有肉香嘅感覺咯。同你預製嗰啲兩件事。呢個南乳選香骨係肉眼可以見到嘅真材實料，都係肉眼可以見到嘅真功夫，都係你哋可以見到嘅複製啊！呢個時候整2杯，可樂去，哇！4個字，鹹香酥脆，好食埋啲雪櫃貨啦，嗱嗱聲學樂哥整上嚟啦！